就係最出名嘅蔡李木湖啦，廿幾靚。蔡李木湖係蔚藍色嘅湖，你睇下成個湖是藍色的，對面呢係雪山，個湖呢就藍色嘅。今日天氣都好好喎，呢個湖真係好大，真係好大。佢又叫做咧大西洋最後一滴眼淚啊，係藍色嘅。今日比較大風，如果風平浪靜咧，成個湖係深藍色，好靚嘅。對面你見到有雪山，雪山係喺3000米上邊，終年積雪係唔會融嘅。呢個就係蔡李木湖啦。